你啦，我都係第一眼見到佢真身咋，同大家一齊打開㗎。呢條片咧都會順便分享埋其他我呢一個顏色嘅一啲單品，有兩隻貓咪喺下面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ophia。今日呢條片係久違嘅奢侈品開箱啊！真係好耐冇拍過呢個主題啦，因為如果大家有睇好耐之前嘅片咧，我係已經出坑咗呢個 Chanel 啦。咁近年佢哋嘅價格其實都係一直咁向上升啦，特別係一啲 classic 嘅袋款啦，同埋咧你想要嘅話咧，一啲熱門嘅款咧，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買到嘅。更何況我呢啲咧，即係咁耐冇幫襯咧，我都唔 expect 可以買到一啲熱門嘅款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今次係非常之幸運，係因為一位咧好特別嘅朋友咧，我先有機會可以帶佢翻屋企啊。3年前咧，我咪入手過佢哋當季好 hit 嘅一個心心袋嘅，都係因為呢位特別嘅朋友啦，先有機會買到嘅。今次要開箱嘅咧，都係入邊係一個心心嚟噶。佢今季咧嗰啲心心咧係終於調翻啱個顏色咯。當年 Runway 咧嗰個粉紅色咧好靚，咁 at the end 出到嚟，你可以喺專門店買到嗰個顏色咧，全部都變咗一個熒光少少嘅粉紅。咁佢今季咧又再出心心咧，終於調翻一個好靚嘅 baby pink 啦。但係我手上呢個就唔係嗰隻粉紅色啦，咁大家估下會係咩顏色？呢條片咧都會順便分享埋其他我呢一個顏色嘅一啲單品，我都係好中意嘅。咁希望個潮流唔會咁快退去啦。要打開啦！因為咧，我係冇買大 size，佢今年大 size 嘅心心個價錢係非常之驚人，咁我就係買咗個細 size。你啦，我都係第一眼見到佢真身咋，同大家一齊打開㗎。好在係一個銀色嘅心心啊！搣埋佢上面呢個封紙。佢後邊咧都有個哆啦 A 夢百寶袋啦，前面有一格窄窄地嘅，你可以攝卡，拉鏈位咧都有個心心嘅，另一邊就有個 logo 仔啦。因為佢 small leather goods 咧，所以佢入邊係冇嗰個銀色嗰個晶片位，淨係有張貼紙仔咁樣咯，同佢啲銀包嗰啲一樣。我試一試佢嗰條帶嘅長度先，其實咧佢斜孭嘅話咧，就去到大約盤骨對落少少嗰個位咯。以我嘅身高嚟講咧，我都覺得 OK， 同埋佢呢個銀色咧真係好靚啊！咁大家如果有 download 佢哋個 app 咧，就可以睇到入邊有價錢啦，同埋一啲 details 嘅相。咁佢個 size 咧就係12×13×5.5cm。咁知道嗰個幾多 cm 咧，其實都冇乜實感嘅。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佢嘅容量。我本身電話咧都係用開iPhone 嘅 Pro Max， 鐵定塞唔入呢個咁細嘅袋啊！我而家隨身用緊嘅 hand cream 咧係呢一支啊，好香啊！我超級中意啊！但係佢缺點係比較大支，所以我估計係塞唔到入去咯。佢啱啱會突咗個角落出嚟，係拉唔到拉鏈，咁所以大支嘅 hand cream 係 fail。跟住粉餅係揼冚可以擺到，跟住我而家咧銀包都係用呢啲細個裝卡啦。我呢個係 Mulberry， 有個拉鏈位啦。如果你有少少散銀，你可以擺到落去嘅。咁中間呢個位你可以攝啲紙幣啦，跟住後邊咧你就可以擺卡咯。咁佢有3格，你每格都可以擺到2至3張都得嘅。如果你塞爆啲，我通常就擺1至2張都 OK。好，試下塞埋呢個落去先，已經有啲緊迫啦，但係都塞到嘅。如果塞咗呢2樣嘢啦，卡包再加一個正常 size 嘅粉餅嘅話咧，就再塞唔到紙巾，所以我放棄卡包，試下將啲卡咧擺落去前面嗰格啊，都 OK 嘅喎。前面呢格咧都擺到4張卡，不過我自己其實大部分即係啲信用卡啊，成日都入晒落去電話嗰個 wallet 嗰度，咁所以其實除咗身份證都冇乜特別嘅卡要帶。我喺呢度又有啲夾公仔咯，冒險樂園啊、Title Station 嗰啲卡咧，我一戒甩咗啦。喺香港都好少再去夾公仔。咁你騰空咗冇咗嗰個小銀包或者卡片套咧，你就擺到紙巾咯，底褲套紙巾。跟住而家好多人都用電子鎖噶嘛，咁所以又可以慳翻唔使擺鎖匙。不過我都係用實體嘅鎖匙，我個鎖匙係超大抽嘅，有鎖匙扣又成，照塞入去係 OK 嘅，塞到鎖匙。再塞呢啲 lip gloss， 我諗一般嘅唇膏都係大約咁樣嘅 size。我成功塞到去
啦。咁所以佢嘅容量就係粉餅、唇膏、紙巾，再加前面攝卡，拉嘅時候都微微有啲勉強。呢個就係3年前嗰一個粉紅色咯，Barbie Shocking 嘅 Pink 咯。不過因為都係拜託咗呢位好特別嘅朋友幫手咧，我先可以擁有佢啦。咁所以佢喺我心目中嘅地位咧係非常之特別。同埋咧，因為大 size 而家好貴啦，嗰個價錢，咁所以咧我係已經唔再捨得買呢一個大 size 啊。就對比翻大 size 同埋細 size 嗰個分別。其實大 size 咧，因為佢嘅形狀嘅緣故啦，佢下邊係咁樣尖落去噶嘛。佢都唔係話裝多好多嘢㗎咋，所以最近收到有觀眾嘅 DM 啦，佢就話啊，當年錯過咗個心心之後咧，一直念念不忘啊，真係好想入手啊。咁佢問我意見咧，其實我都係會覺得，如果可以嘅話就買細 size。其實細 size 真係最完美啊。咁但係你話嗰個鏈嘅長度咧，其實大 size 同埋細 size 孭起嚟咧都係喺盤骨對落少少咯。我覺得其實條鏈無論大 size 定細 size 再短啲啲就會再靚啲嘅。佢唔係好似 flat bag 咁樣，你個鏈咧可以揾個扣收喺入邊啦，因為佢係冇穿過個袋嘅，佢喺呢兩邊嘅嗰個扣。如果你想將佢變成手環咧，我之前有一個方法嘅，就係你打開個蓋啦，跟住咧將條鏈咁樣擺過嚟，呢邊又擺過去，再冚翻埋佢。個長度咧就可以做到一個單肩孭咯。手環嘅話，我冇記錯咧，應該係咁樣重疊一次，跟住咧將前面呢一個圈咧又係擠翻落去，咁樣扣埋，咁你就會變咗一個手環嘅短 size 咯。咁呢個細 size 咧，其實如果你做單肩孭咧，可以沿用翻同一個方法，咁就可以做到縮短咗條鏈啦，同埋呢個有2條鏈嘅一個孭法咯。近年咧咪好興呢啲 metallic 嘅顏色嘅，本身係中意玫瑰金啊、淡金色啊呢啲嘅，咁但係咧最近係完全沉迷咗呢個銀色，我都有其他銀色嘅單品啦，可以一次過同大家分享嘅。另一個銀色嘅袋咧就係呢一個 Lady Dior 咁佢哋咧質感其實都有啲相似啦，過咗鏡之後，但係真實睇咧 Dior 呢個咧係啞色少少噶，冇佢呢個咁閃、咁反光、咁靚嘅感覺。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係上年出嘅款嚟嘅，再耐少少之前咧佢都有出過銀色。越近嘅年份出咧，咁個價錢會一直升上去噶嘛，咁所以咧就會更加貴啦。雖然佢個袋型都係 classic 嘅一個 Lady Dior 啦，咁但係佢唔同年份出，可能佢個外皮係差唔多嘅顏色啦，但係佢個內籠咧就會唔同咗嘅。咁我呢一個咧，佢入邊就係一個淺藍色咯。Lady Dior 咧嗰個袋型咧，其實真係好靚啊！咁佢我覺得係比較襯一啲斯文少少嘅造型。雖然咧佢近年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啦，即係可能質地上面啊，或者襯嗰啲孭帶上面咧，係有想少少令佢 casual 啲、易襯啲嘅感覺。咁但係我自己咧覺得佢呢個袋型咧，都係襯一啲比較斯文啲、優雅啲嘅造型多啲咯。今年佢有新嘅設計師上場啦，咁佢又加咗一啲蝴蝶結嘅元素啊，整體成個袋型係都係呢個 classic 嘅樣噶啦。咁但係有啲少少嘅變化，嗰啲比較刁鑽嘅款咧，真係好靚，好似藝術品咁樣。我自己雖然都好中意呢一個袋款、呢個袋型啦，咁但係咧佢有個缺點就係咧，佢都有翻啲重量，可能係啲扣位啊，佢啲五金嘅位置比較有份量。同埋我覺得佢最靚咧係手環啊。咁如果你手環嘅話啦，或者咁樣穿住隻手啦，你太重咧，呢度真係會有2條痕咯。佢有啲再細少少嘅，咁我覺得裝少啲嘢輕啲，又有一個咁靚嘅形狀就會更加好咯。雖然潮流而家興翻大袋啦，咁但係比較精緻啲嘅款呢，我自己都係支持買細咯。下一個袋款呢，就係呢個韓國嘅牌子啦，佢最近呢都嚟咗香港啊。如果冇讀錯佢個 brand 呢，應該係 Carly，咁就係呢一個韓國牌子咯。咁你見到呢一個材質啦，就已經 feel 到佢呢真係好輕好輕啦。佢幾乎係原本個袋呢冇重量咁滯。我有買過佢細嘅 mini size，我覺得裝唔到嘢啊，真係。咁呢一個 size 係最好。跟住呢，佢呢條帶呢，泡泡嘅形狀好可愛之餘呢，佢仲可以伸縮噶。咁呢度有條帶，有個呢啲撳
嘅扣咧，你可以伸縮拉佢咧，中意變成手環就拉短啲，斜孭咧就放到最鬆。同埋我覺得佢最貼心咧，你咁大個袋咧，有時摷嘢你都會好難搞噶嘛。咁佢有個好貼心嘅設計啦，就係你孭起個袋上嚟咧，佢咪好似半月形咁樣嘅。咁佢前面咧就有個拉鏈位，你可以咧將一啲好常用到嘅嘢咧擺喺前面呢格咯。仲要佢呢格都幾深噶。咁我呢個 Pro Max 咧都可以直情裝落前面呢一格咯。咁佢又可以拉翻埋個拉鏈。跟住我掛咗一個鏡仔啦，呢個係另一個牌子，但係都係銀色 metallic，就係呢個 Martin Kim。佢哋之前呢，有啲款真係好吸引㗎，但係我都忍住咗。有一個永遠唔會錯嘅襯衫嘅法則啦，第一就係你嘅身上面呢，唔好超過3種顏色啦，咁就係最 safe。咁第二個啦就係你嘅手袋同埋你對鞋呢，如果係同色嘅話呢，咁你出錯嘅機會呢都係會比較低啲嘅。咁所以呢，我襯銀色嘅袋啦，我自然咧係本身會有一啲銀色嘅鞋。以下落嚟咧就介紹幾對銀色嘅鞋啦，有啲我係好常着嘅，咁有一對我係非常之中意，咁就講咗中意嗰對先。噔噔，就係佢啦！我每次着咧都詢問度都幾高㗎呢一對，咁佢咧已經係好幾年前，咁但係咧我着佢唔算係好多好多，雖然佢係平底啦，你着上去係唔會有嗰種傾斜嘅辛苦，但係因為咧佢本身個頭咧係咁樣方方地平嘅圓頭嚟嘅，我本身個 size 係36啦，咁我就買翻呢個 size 都係36，咁其實佢係 fit size，但係咧你行得耐咧就係會有個頂趾嘅問題，因為我本身個腳趾公咧係特別長啊，即係隻腳係咁樣咯，個腳趾公係好長好長，跟住下邊啲腳趾就矮好多嘅，咁但係正常嘅腳型應該冇乜嘢。不過 Chanel 嘅鞋咧都係每一個款咧佢個 size 都有啲差別，同埋佢哋嘅鞋價錢真係幾驚人㗎嘛，所以大家都會喺門市嗰度試咗先咯。近年又興翻呢啲芭蕾舞啊、娃娃鞋嘅款咯，我覺得呢啲真係不死長青啊！但係佢都唔知捱到幾耐嘅問題係咧，因為我行路有少少入字腳嘅，咁佢咧係有啲皮嘅 details 啊，即係呢度有條橫線係皮，咁側邊呢度亦都有啲皮嘅部分啦。我入字腳嗰度咧係已經刮甩咗咯，嗰個銀色嘅皮，同埋咧佢呢啲閃閃地嘅銀色咧係一種銀線嘅布料嚟，其實都會勾到咯。有啲位置咧係飛咗一兩條線出嚟，但係拍出嚟好似唔係好覺嘅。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啊，因為無論係日光啦定係夜晚咧，佢呢啲一圈圈嘅銀線咧都會閃閃發光，有少少唔捨得着佢啦。但係一定要着啊，因為你越擺咧啲鞋係會擺下自己爛嘅，可以咁樣襯一套喎。講完最中意嗰對啦，跟住就講一對係最常着嘅，佢係一個絹面嘅灰銀色啦，側邊呢啲就係一個灰色嘅鏡皮嚟嘅，呢度仲有一個緞帶嘅車線嘅一個 details。大家知唔知呢一對鞋嘅出處呢？佢就係 GU 啊，超平啊！同樣都係芭蕾舞嘅風格啦，咁佢又 mix 咗少少運動風，而家都好興呢啲元素同埋呢啲 style 咯。再加埋佢呢個膠嘅底呢，其實喺香港正常嘅行街呢係超級舒服。咁但係如果去旅行一整日嘅話呢，佢都冇波鞋咁舒服。始終佢呢啲係冇氣墊，即係冇一個好好嘅避震啦，個底亦都係好薄啦。如果行得多路嘅話，都係揀翻波鞋。跟住呢對又係一個芭蕾舞嘅鞋款啊，咁佢就係一個法國嘅牌子 Jonak， 唔係好知法文點讀，好 classic 嘅一個芭蕾舞鞋款。佢連個鞋頭咧都係做翻修長，然後呢度稍為平嘅一個 shape 嘅。咁我覺得着出嚟咧，腳咧都好修長啦，好顯瘦啦。佢亦都有些微嘅高度嘅，咁所以咧非常非常之舒服，算係幾容易襯衫嘅一個款咯。跟住最後一對就係呢對好可愛啊！我自己夏天咧都幾常着呢種涼鞋嘅款嘅，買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呢兩個蝴蝶結咧係塞咗啲嘢喺入邊咧，所以佢 keep 到個好脹卜卜嘅 feel 咯。個鞋底咧着得多都有啲污糟啦，俾大家睇有啲唔好意思。但係佢有個好可愛嘅 details 就係有兩隻貓咪喺下邊噶。佢個鞋踭仲要圍咗一圈閃閃啊！各個 details 咧都係非常之女仔啦，好可愛嘅一對涼鞋咯。咁今條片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
我記得早幾年咧，因為買奢侈品呢啲嘢咧，我自己會諗好多啊，即係會諗啊拍呢啲主題啊，會唔會一啲比較年輕嘅觀眾啊，會有啲價值觀嘅影響？買完之後咧，有啲自責嘅心情啦，我花咁多錢去買呢樣嘢，真係好糾結啊，各種糾結啦。我覺得而家自己好似喺呢一方面咧好咗啲，其中一個原因可能因為自己真係買少咗啦。咁當你真係去買嗰樣嘢嘅時候咧，你亦都唔會有太多嘅內心魔鬼天使不停對話，而係覺得既然即係我買咗呢樣嘢啦，我覺得佢係值得，我亦都咁幸運可以得到佢啦，因為要買亦都唔係咁容易噶嘛。即係呢一樣嘢可以令你更加有動力成為一個更加好嘅自己，我就覺得係一件好事咯。同埋我覺得即係我嘅觀眾其實大部分都係一啲好理性，我好相信我嘅觀眾咯。咁所以其實我唔使諗咁多嘢，糾結太多，而係應該即係好自然坦率、好純粹咁樣分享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就足夠咯。雖然我知道都會有啲比較年輕嘅觀眾啦，咁但係都有好大部分嘅觀眾係同我一齊成長，咁所以我覺得講太多咩買奢侈品呢啲量力而為，視乎自己經濟狀況呢啲，唔使講呢啲啦，我哋之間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條片啊！咁如果大家有其他中意嘅主題啊，或者想睇嘅內容都可以下邊留言俾我啦，或者 DM 我㗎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